面對喺巨大嘅創傷底下，我哋咧只係有限嘅人。我哋咧除咗可以互相幫助、互相支持之外，我哋可以靠嘅只係嗰個創始成終、嗰個掌管成敗、掌管生命、掌管生死嘅主，去過眼前嘅難關。耶和華靠近傷心嘅人，拯救心靈被壓碎嘅人。耶和華是我的力量，是我的詩歌，他也成了我的拯救。耶和華的慈愛永不斷絕，他的憐憫永不止息。願我哋咧喺呢一場嘅創傷入邊，去記得咧愛我哋嘅主仍然喺呢片嘅土地去掌權。我哋能夠做嘅就係去繼續去用禱告去仰賴、去倚靠神。我哋亦都可以盡我哋一分力去幫香港嘅人。就算咧幾難過嘅關，神咧都會聽我哋有聲無聲嘅禱告，同我哋喺呢個難關入邊咧一齊行落去。